而家準備修剪呢棵草莓杏仁餅，已經開殘咗啦，都開咗有好多日啦。呢次呢，就冇搬落去遮陽棚嗰度，喺出邊暴曬嘅。咁我啱啱搬咗入嚟呢度，準備修剪。咁呢度呢個成棵植株呢，都係開張型嘅。我屋企有一年已經係睇唔清啦，呢啲字之前有寫到係幾時嘅。咁 anyway 呢棵呢係扦插苗嚟嘅，真係長得好快啊！仲有啲花苞啦，但係大部分呢都已經開殘啦。好似咁樣子一支上嚟呢都有4朵花，但係因為啲下花呢都係唔係好標準嘅，但係我哋都去剪啦。好似呢啲咁個花苞呢，就剪咗佢咯，剪短佢啦。咁呢啲咁樣子呢，都係要剪噶啦，就剪翻齊佢咯。呢啲好似呢支咁樣呢，係比較高啊，呢支係最高啊。咁我哋就將佢收翻剪到下邊嗰度啦。剪一個芽點係向外嘅。咁呢度呢，有個芽點係向外，唔好剪呢度啦，覺得好難去取捨。嗱，好似旁邊呢度呢，呢度係比較弱嘅，呢度好弱嘅就生咗出嚟咁樣。咁我就剪低啲啦，剪到嚟呢度。弱嗰啲呢，就剪低啲，盡量。其實都係剪殘花咁樣咯，好似呢度都係好快剪咗佢咁樣。呢把剪刀都開始唔係好好用啦，呢把剪刀好貴，百幾蚊。值唔值就見仁見智啦，不過好省力啊！呢個剪刀都係向外剪啊，咁樣。咁我而家盡量都係剪咗殘花佢先啦，啲強筍上嚟。其實夏天呢都係多留啲葉啦。我哋而家係7月份，仲有成個月熱啊，所以呢盡量都係多留啲葉啦。佢向陽嗰邊呢會生得比較長啲，不過夏天呢都冇乜點去收形噶啦，盡量都係剪殘花啦。收形呢要等到冬剪。呢度3級枝，1、2、3、4，呢度4級枝啦。4級枝我剪咗佢啦，呢度因為太長，留返3級枝就算。因為我呢度呢好多葉，再剪埋呢個佢咁樣。啊，呢度呢都係有一紮。呢度有一紮嘅話呢，就剪短，剪一個叉，因為佢咁樣子分支上嚟呢，就剪咗一個叉佢會好啲。呢個都係4級枝，就剪
剪咗一級佢。嘅4級枝就算佢開花咧，都係好弱㗎，所以咧冇乜必要留。如果係小苗咧，就唔建議剪啦，因為我呢棵都已經係好大棵㗎啦，仲係5加侖盤嗰度。佢係生得非常之快，草莓杏仁餅。好似呢度咧，下邊有呢個生喺下邊嘅盲枝咧，都剪咗佢，好似呢個咁樣。同埋咧，呢度係一紮嘅，可以剪多啲啦，因為呢度高咗落嚟，再剪短。因為睇到呢啲都好弱嘅，就剪咗佢。係高咗嘅，明顯剪咗佢。就剪咗佢啦。咁都 OK 噶啦，呢度都係有個盲枝，剪咗佢。同埋裏邊嗱，呢度咧有個係咁樣嘅，都係盲枝啦，就剪一刀就得啦。呢度都係剪咗佢，裏邊有一個盲枝啊，我哋都睇唔睇到吓？咁樣子就係呢枝咯，都剪咗佢啦。好唔好剪？剪咗佢啦，因為呢棵咧分枝性都算好好。呢度嘅枝都要剪咗佢。即時通爽咗啦，呢度剪完。OK， 剪完之後咧，成棵咧覺得即時通透晒啦。好啦，呢棵咧就剪好噶啦。咁剪一棵咧咁大棵嘅，如果係我自己剪咧，可能5分鐘就剪好啦。但係咧要整視頻咧，都要剪咗10分鐘。Thank you guys for watching. Hope you have a nice day.